喂，摘果未啊？摘㗎，一陣你摘。未有晒好啦。老皮啊，老皮有咩老皮啊？靚，灌葱啊！但係都有啲蒜味哦。我以前咧幫法就係老放法啲，一好咗皮之後就係啊，冇排蒜剝個絲個先。就係有冇啲唔蒜嘅，唔使好撈。呢度靚，或者個品相起碼，或者都呢個油脂呢又爆啲靚。或者靚，因為邊係要囂啊佢喎。我哋咯，自己種嚟個啦，整晒佢啦。好，開始個老皮幾靚喂，啲係乾廠靚貨，唔使講嘢嘅係咪先？係啲差唔多你買皮牛排賣咁抵錢啊！你整唔整翻串啊？攞2斤皮換串贈賓咁抵錢咩？嘿嘿嘿，下年換寶麻講你行啦，你掛翻串咁抵錢啦！你要支持下我得噶嘛？哇！又俾你作成皮嘅兩皮咯喎！你啊掂個碌蔗啦，我掂個要慘喎！哇！祝你掂個碌慘！好，多謝。下次攞住2咁抵錢俾你，你掛串咁抵錢啊！鎮宅平安，發個豬後餅啊！下次約我，你有我微信俾我。OK。下星期攬串嚟，屌，好收袋，隻皮品上靚喎。